Hello，今日嚟打，又嚟打297宙斯，你好味真係好難乞人憎，成日打嗰隻咪成日嘅，即係意思我尋日打完，今日又打，好撚煩你覺得？屌真係，咪講笑，煩撚到仆街。尋日已經難打㗎啦本身，不過好彩過到，即係兩隻過到合理嘅，即係跟住而家又要再打一個。但係發覺其實拉龍隊都唔係太穩嘅，真係要穩嘅話咧，我諗都要用翻其他識成隊。咁就今次用愛貓隊嘅，咁就因為佢有個神 Q 啦，咁頭尾都有個神 Q 啦，同埋佢招技係全體技啦，咁就其實冇乜撚用啦。咁而且佢配率上係比較高啦，咁而且佢呢一隊其實個木珠嘅數量係一定夠用㗎啦，咁只係爭在個又睇下有冇 friend 隻愛貓係有不符啦。咁其實我打咗幾次啦，都係輸咗，即係用拉龍隊都係輸，咁就睇下呢次可唔可以零石過啊？哦，木嗰隻係咪易抽啲？我都覺得木嗰隻易抽啲。屌，3隻有空調嚟頂嘅，又係咁，呢又唔撚食5星幾添。喂，有冇隻全晚細豬記啊？嗰隻呢個係全晚細豬記嚟㗎啦，係啦，搞掂。咁呢一隊咁，我唔照劇本就應該贏到嘅，應該。咁就冇拖咁滯，咁純粹靠木珠嘅攻擊啦。咁而家暫時就因為冇木珠啦，咁冇木珠就轉完俾翻啲木珠落嚟啦，2寸夠啦。咁樣跌咗2個金寶落嚟，咁白金就係啦，再跌上去再好啦。咁你3寸木珠又再攻擊高啲啊，最多就跌到100幾倍嘅，係啦。咁加埋神 Q 啦，300幾倍，兩隻300幾倍打落去6000萬，咁打多陣啦，要係咯，唔可以就一下打死嘅。咁而且呢一隊其實個血量都比較少。首先因為冇297啦，同埋木隊我本身都唔係成日玩，所以唔會擺太多297落去。應該係咁講，唔會擺297落去，因為愛貓我呢排中意玩嘅，但係我覺得唔需要擺297落去玩咯，係咯。咁其實一陣就開一個全晚細豬記就洗走佢就可以啦。咁呢度洗啦。基本上12萬嘅話，我諗需要2位。咁樣啦，咁多少少 combo 咁樣7金、8金有81倍，81倍其實都唔夠秒中間嗰隻㗎啦。咁隔離嗰啲就可以秒，咁所以中間都係麻毛嘅啫。咁樣啦。咁而且佢係有2隻手指啦，所以就會好專啲嘅。所以之前嗰隻係咪都有2隻手指？我唔太清楚。咁呢度唔知做乜事冇啦跌咗100幾倍落嚟，但係你都見係殺唔到中間隻啦。咁我諗殺中間嗰隻真係比較麻煩啲。咁樣啦，就呢度都係不停咁俾你拎翻啲技嘅啫，係。好，慢慢嚟。跌多串木珠落嚟，所以有60幾倍。咁其實睇你好唔好彩啫，跌木珠呢樣嘢。但係最尾就我有3個洗版技啦，咁一個就哇呢度又冇啦跌多2串木珠落嚟，唔知做咩事。都係100幾倍，你見到係唔夠秒。咁冇理由喺呢度開技㗎，我嗰度係屎忽人學，所以開技啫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喺6槍2隻都殺唔死，咁你就必須要開技啦，冇得揀嘅係。
將自己啲 friend 救翻起身，所以大家都唔係好需要理佢噶啦。咁咧淨係祈求天降俾多啲木豬嚟嘅啫。咁同埋你每一層都要有回佢啦，即係每一關每一次你都要回佢啦。如果唔係，係好易死嘅呢隊，超貧血冇計。咁樣啦，哇！死一串心珠添，好似唔係好夠添，大領落啦呢個，唔緊要，吹啊！2串木跟住加1串木嘅 2A， 睇下可以打幾多啦？都係打5啊！哇！爆咗啊！1000幾萬防喎嗰仔，係咯，唔係喎，100幾多個18千萬10萬8萬800萬防咁易爆嘅咩？屌啊！咁呢度仆街，唔係喎，第2招嘅用到啦。咁呢度用呢度啦，咁就佢會跌落去增加啦。其實主要係咁啊，唔需要理㗎啦，冇 2A 冇所謂。咁因為去到後面，其實你主要都係洗版嘅啫。呢度有3串。有3串，因為佢係先制，咁所以你唔需要驚。咁就我建議呢度削緊啲先啦，係咯。咁應該唔會打死佢啩，3串。如果3串打死，咁未免太薄啦。而且 combo 都唔係喎，combo 都幾多，81倍，81倍應該彈死嘅。但係3串木豬好撚驚。聽，good， 俾翻隻我開侍女嘛。咁開侍女其實你都唔驚㗎啦，開侍女。咁啊，有一個 2A 2串，係啦，咁樣其實夠啦。睇下隻愛貓可以打幾多出嚟啊？因為都要一陣400幾萬，未有400幾萬咁冇 2A 啦，冇乜愛貓冇 2A 㗎嘛。咁呢度就直接洗版啦，咁啊靠睇下一波可唔可以打得死佢。OK， 咁呢度洗完版之後，咁就用呢隻啦，即係用埋呢隻啦。咁佢哇撚大鑊喎呢度。我諗唔到點算咯，好似啊〜咦！我諗唔到點轉啊，咁撚樣轉啊！我唔知解咗啲乜嘢出嚟，應該唔會秒到，但係佢會有神魔眼光封我嘅。睇嗱，咁撚辛苦用啦，我都打錯啊！打完喎，咁我尋日拍條片做乜撚嘢？我戇鳩咯，得啦，係啊，其實拍條片係個 friend 話打唔撚到啊嘛，有咩對打到我冇拉龍嘛，冇拉龍咁而家又得呢啲就得啦，咁呢仲最低價值添啦，咁呢個我自己幾乎零價值係個 friend 297啫嘛，係冇撚嘢講，咁樣都秒到6000幾萬喎，冇用拉龍，用呢隊打啦，呢隊有神 Q 啦。打完啦，係啊，條片係咁多啦，拜拜。